即係人又多過佢啊，資源又多過佢，但係咧唔夠團結，咁所以咧你睇到北邊嘅敍利亞啊呢邊就約旦，呢邊就應該係埃及咁樣啦啊，咁啲軍同埋呢啲咁嘅國家其實都係好多都係為咗自己而即係自私心啦，即係所謂私心。咁所以咧慢慢之間咧，以色列佔領嘅土地咧又多咗。咁到而家咧，所謂現在啦，其實我哋話其實咧淺啲色嘅地方咧就係以色列，深啲色嘅地方咧就係可能係巴勒斯坦嘅國家。即係而家美國都唔俾佢立國住，係咪？即係美國都唔俾佢立國住。咁所以咧，而家譬如話嗰啲咩加沙地帶嘅就係呢度啊。咁啊，仲有咧就係嗰啲咩阿拉姆安拉啊嗰啲地方咧喺呢啲地方。咁所以有位香港有一個記者叫張翠容嘅，大家唔知有冇聽過？咁佢都即係話去咗啲地方啊，訪問咗啲人啊咁樣。咁其實呢幾年咧，又一路咁樣演變落嚟嘅時候咧，其實咧就係內外咧，即係對啲巴勒斯坦咧好唔公平。外邊咧就係外交上咧，就係美國當然係一貫去支持呢個以色列啊。咁內邊咧就係啲阿拉伯人咧，亦都係唔得團結啊！咁啊，就算話呢個巴解個法塔赫嗰個阿拉法咁樣嚇，阿拉法咧本來係一個都支持佢嘅，咁但係咧後來年紀老邁咗之後咧，咁就有一法塔赫咧其實係一啲 nationalism 喎，即係阿拉伯民族主義嘅，標榜係民族主義嘅法塔赫啊！咁但係咧近呢幾年咧就有一個力量咧興起咗，就係哈馬斯。哈馬斯咧就係、當然咧，啲美國就話列佢為恐怖組織啊，我唔同佢談判嘅咁樣之類。咁但係哈馬斯咧，如果大家睇呢個中央電視台或者鳳凰台咧，佢就唔係話哈馬斯咁樣，佢係用一個伊斯蘭抵抗運動呢個名，嗰個名其實哈馬斯呢個字其實係伊斯蘭抵抗運動。咁佢就係覺得咧，我哋搞咗幾十年。都唔能夠咧，即係清除咗即係立國啊咁樣，咁可能係我哋啲內部嗰啲人嘅問題，同埋咧係呢個貪污啊嗰啲咁嘅嘢出現啦。咁所以咧就以伊斯蘭抵抗運動，以伊斯蘭嘅名義咧號召嗰啲人民。咁咧哈馬斯咧其實喺約旦河西岸啊或者加沙地帶咧係做咗好多即係公益嘅事啦，即係所謂嚇。咁咧其實咧有好多嘅嗰啲錢喺邊度嚟㗎？其實好多穆斯林嘅團體咧，即係明裏暗裏咧，可能去支持佢嘅運作啦咁樣嚇。咁所以咧就係而家到現時為止咧，你睇到咧就係哈馬斯咧就可以控制咗加沙嗰邊嘅，嗰啲人好多支持呢個加沙。咁嗰啲人咧其實係好多都係穆斯林啊。咁但係咧就而家你睇到中東問題咧就係、其實係一個咩問題咧？簡單嚟講，就係、長久以嚟、長期以嚟，啲巴勒斯坦人受唔到公平嘅對待。就係呢個簡單問題。好多時候嗰啲聯合國嘅講咩決議案啊、咩442啊、224啊啲咩決議案咧，只要有一個國家我否決，咁就否決咗啦。咁否決咗，法律上個遊戲規則係咁，你可以咁玩，你可以否決咗。但係人嘅憤怒嘅情緒咧，你係唔可以即係忽視。咁於是乎轉型咗咧，當然會有啲激進嘅行為出現咗啦。就係咧，先嗰幾年咧，大家都聽到啲自殺式嘅炸彈啊，嗰啲咁嘅嘢。咁咧呢個有啲嘅有啲電視台咧都走去訪問咗，入到去加沙啊嗰啲都訪問咗一啲嘅即係人啊咁樣，即係話覺得咧都冇乜選擇，都冇咩前路，於是乎咧就會做呢啲咁樣嘅自殺式啊咁樣。咁但站喺伊斯蘭角度嚟講咧，我哋都唔贊成。或者唔應當有呢啲自殺式，因為好簡單。第一，自己嘅生命係寶貴嘅，真主賦予我哋生命，我哋唔可以自己自殺，呢個此其一。但係第二咧，自殺式咧亦都傷及咗啲無辜喎，即係傷及咗啲無辜。咁但係咧，嗰啲電視台咧訪問嗰啲人嘅時候咧，你估嗰啲比較激進嗰啲人會點講？佢話我喺呢個餐廳，或者我喺呢一個巴士站引爆呢啲炸彈咧，當然咧就係睇嚟好似係無辜啊，咁但係其實佢哋侵佔咗我哋嘅領土喎，佢哋而家嗰啲已經第二代㗎啦，已經第二代啦、第三代咁樣，咁所以我唔認為佢哋係無辜喎，即係當然呢啲咧就係即係有理說不清可以話係嚇。咁
咁所以咧，站喺呢個穆斯林嘅角度咧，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咧，都係需要一啲即係智慧。咁但係其實而家咧好多嘅人咧都話既成事實嘅話咧，其實應當咧係比較公平對待。布殊嘅年代咧就更加唔使講，因為佢又發動呢個阿富汗戰爭同埋伊拉克戰爭咧，根本喺伊斯蘭嘅世界咧就已經冇咩 credibility 啊咁樣。咁奧巴馬稍為好啲，咁但係背後咧而家其實你睇到嗰啲共和黨嘅候選人講嘢嘅時候，佢都話呢個世界都冇巴勒斯坦嘅應該即係比較偏幫得好緊要。咁所以長期嚟講咧，就唔到公平嘅對待咧，就呢個係一個核心問題嚇。我攞咗啲圖片俾大家睇下。未講之前咧，我都好中意呢一篇文章嘅。佢90年12月29號講呢個美軍進攻伊拉克咁上下嘅時代嘅啫。咁咧就話其實咧都係喺聖誕節咁上下嘅講啦，就話喺傳媒嗰度咧睇到咧啲美軍咧點樣慶祝呢個聖誕節啊咁樣樣。咁但係咧，其實我哋收嘅信息咧係乜嘢咧？呢度有講啊。佢話咧，我哋喺香港依賴嘅外國通訊社咧，就有英國嘅路透社、美國嘅美聯社同合眾社、法國嘅法新社。英國同美國立場相差唔遠，記者都係以説英語為主，因此喺報導國際事務上形成3對1。個香港嘅電視嘅國際新聞咧局限更大。咁其實都係個意思，即係話我哋睇緊咩世界咧？就係通過啲英語文化背景嘅人所傳譯過嚟嘅世界，因為我哋睇路透社又好、法新社又好，嗰啲英語嘅人，佢點樣睇呢個世界？佢傳譯咗，然之後播啲信息俾我哋，咁所以就係有局限啦咁樣樣啦。咁所以咧就係要我哋睇呢個世界咧，就要 more critical 啲啦，即係知道我哋嘅局限啦，未必我哋有時間但係我哋要 aware 到呢樣嘢，即係留意呢樣嘢啦。咁呢個咧就係之前咧我都同大家我中意講呢個古仔嘅，但係因為今日時間咧可能未必講到。咁但係簡單上嚟講咧就係話咩咧？就係有一日咧發生咗一個以色列呢度有講嘅，以色列嘅有一個士兵咧就向呢個清真寺嗰度咧就開槍，10米嘅時候，朝頭早5、6點嘅時候咧，喺清真寺嗰度做禮拜嗰啲穆斯林咧做完禮拜之後，呢個以色列人軍隊嚟嘅，就着住制服咧就向佢開槍，死咗10幾個人，咁好殘忍喺度。咁但係佢話面對呢啲咁樣嘅報導咧，咁嗰個時代週刊嗰啲人要點寫咧咁樣樣，佢就即係呢度都有講嘅，就係話咧佢話咧。一般嚟講咧，西方國家新聞嘅水準都比較高嘅，咁但係並唔係等於講西方國家嘅新聞報導係公正啊！佢話不妨咧用一個最近嘅例子佢話咧用一啲技巧嘅咁樣。佢話咧就係傳媒對一啲不利嘅信息咧係點樣報導，但係又都要報導但係又唔予以人違反事實嘅口實。技巧而突出嗰啲讀者係對於文化、社會、宗教背景嘅唔同嘅啫咁樣。佢話今年咧2月20日，以色列嘅希伯倫咧發生咗屠殺巴勒斯坦嘅血案。佢話美國嘅紐約時報咧3月1號咧刊載咗一篇有關自己嘅報導，就採取咗呢種技巧啦。咁佢講咩技巧咧？就係文章一開始咧就講到呢個人咧就其實都唔係太壞嘅，又話佢咧我唔知佢點解會知就話佢咧受到啲刺激諸如此類咁樣。咁另外咧亦都講到咧就話咧對於嗰啲死咗咁多人咧，只係咧用一啲非人化用啲數字咁行兇咧就死咗10幾人，傷咗幾個，即係輕輕咁帶過去。咁啲讀者睇到都唔係好血腥啫咁樣用呢啲咁嘅手法。咁我哋自己咧以前咧都中意用呢啲咁樣嘅報導，若果即係中意用呢啲咁嘅分析就話咧，若果譬如有啲有關穆斯林某啲地方爆炸咗之後咧，嗰個新聞講過嘅就梗係懷疑同呢個伊斯蘭恐怖分子有關係㗎咁樣。咁等啲讀者咧聯想到都係有關係㗎啦咁樣。呢度咧呢篇太長啦，講唔到㗎啦。咁我睇下有冇機會咧呢篇係明報一個91年1月21號佢係英國種下嚟嘅海灣戰爭嘅禍根，咁其實係講嘅係巴勒斯坦問題。
啊，因為係個巴勒斯坦問題。咁我哋揾翻，我以前都中意放嗰個帝國斜陽俾大家睇下，不過嗰個成個鐘頭都係咩？哦，你睇到啦，哦，讀記者嘅，我冇留意係。咁我哋嗰陣時派俾啲學生咧做啲分析啊咁樣嚇。OK。咁其實咧就巴勒斯坦問題咧喺我哋嘅角度嚟講咧，我哋而家身處喺香港，都叫做過得去啦嚇。雖然我哋而家即係都開始可能感覺到一啲唔公平嘅嘢啊，以前都有啲唔公平，而家開始越嚟越覺得唔公平嚇。咁所以如果我哋見到啲唔公平嘅嘢咧，聖人咧有一段嘅聖訓咧講俾我哋聽咁樣講嘅。佢話：如果你見到啲唔公平嘅嘢咧，或者啲衣服啊，直情講係啲即係醜陋嘅嘢啦，你要用手去制止佢，你要用手去制止佢。但係如果你唔能夠用手去制止佢嘅話咧，你就要用個口去制止佢，即係口講啦。但如果你都唔能夠用個口講嘅時候咧，咁你用個心咧啱啦，用個心咧去憎惡呢件咁嘅事，要憎惡佢。如果我哋連憎惡都唔憎惡咧，咁就即係好似是非不分啊，冇咗呢種咁嘅心啦。簡單嚟講就係話，如果我哋見到啲不公平、不公義嘅咧，我哋有能力嘅話，用個手去制止佢，OK， 用 action。但係有陣時我哋即係未必有咁嘅能力啦嚇，咁我哋用個口咧去講啊，制止佢，喂，唔好咁做啊咁樣。但係如果我哋都口都講唔到嘅話咧，我哋用個心咧要制。不過咧，呢個係信仰嘅最低嘅層次啦，啊！見到啲不公平嘅嘢唔能夠改變，即係用個心去嬲佢嘅話，憎惡佢嘅話，呢個係信仰嘅最低層次。咁所以咧，穆斯林咧其實應該咧係挺身而出嘅，根據呢條成分。咁咧於是乎咧就我哋話對於巴勒斯坦人咧，我哋寄予無限嘅同情啦。因為啲巴勒斯坦人咧，雖然大部分咧都係穆斯林啊，但係亦都係有基督徒，一樣係有基督徒嚇。咁所以咧就唔係話因為佢係基督徒，所以我哋唔幫佢；因為佢係穆斯林，我哋就幫佢，唔係咁嘅意思。其實係即係從人嘅角度去考量呢個。咁咧就有啲網民咧，其實咧都好有心思嘅。咁咧就佢哋做啲 comparison， 做啲對照對比，就係話咧點解嗰陣時猶太人復國嘅時候咧得到世人嘅同情咧？咁樣就因為好可能咧呢個納粹德國咧就屠殺咗幾百萬嘅猶太人，就令到咧贏得對即係世人嘅同情。咁所以佢哋覺得咧應該要俾個國家俾佢立國咁樣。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話，既然大家同情呢個猶太人咧，咁點解唔喺歐洲嘅地方啊，或者喺美國嘅地方俾一個地方俾佢哋建立佢哋嘅國家咧？咁點解要喺人哋嘅地方建立呢個國家咧？而呢個人哋嘅地方咧，就即係指巴勒斯坦人啦。即係好簡單就係話，譬如你住咗一間祖屋嘅咁而家人走入嚟就話你要分一半俾某啲人啦。咁你覺得點咧？其實你睇到而家好多嗰啲徵地嘅問題山即係啲土地嘅問題，其實點解激起咁多嘅即係怨憤咧？其實都係相類似土地都係一個即係佢哋嘅問題咁呢度咧就有啲網民咧就攞翻起嗰啲猶太人喺二次大戰嘅時候佢受到嘅對待，同今日嗰啲巴勒斯坦人喺以色列政府底下嘅對待嘅圖片咧，做一啲嘅比較。咁我同大家即係分享一下啫。呢啲都係黑白上嚟㗎啦。呢啲係納粹嗰啲啦咁而家呢度呢啲係巴勒斯坦人，呢啲係以色列嘅軍隊，亦都係有一個圍牆嘅啲高牆。